弟兄姊妹，馬可福音16章20節講，門徒出去到處傳福音，主和他們同工，藉着伴隨的神蹟證實所傳的道。冇錯，當門徒出去傳福音，神蹟就伴隨着佢哋所傳嘅道。當呢一個嘅生前唔認主嘅彼得，聖靈充滿之後，佢去傳福音，3000人、5000人咁樣決志。當佢同約翰面對嗰個瘸腿嘅人，要向佢哋乞錢，佢話金和銀我都冇，但係我奉拿撒勒人耶穌嘅名吩咐你起嚟行走，嗰個人就起嚟行走啦。使徒行傳嘅5章12節話，主藉使徒喺民間行了許多神蹟奇事。今日神都好想呼召你同我作為神蹟嘅器皿，喺唔同嘅地方傳揚福音、治病趕鬼。當一個人佢好硬頸，佢話佢信自己喎，或者咧佢拜咧好多嘅偶像，咁佢點解突然間會信耶穌咧？係咪？係神嘅靈去感動佢哋，係咪？豈唔係一個神蹟嘅轉變？今日神唔單止要去施行呢個救恩嘅神蹟，佢都要喺佢嘅主權底下，按著佢主權，佢要咧嚟到咧去釋放呢啲嘅醫治同埋邪靈嘅離開。我哋喺呢個短宣嘅時候咧，都見證呢啲奇妙嘅事發生。喺我帶學生去印度嘅時候咧，係喺個麻風村嗰度咧，嗰個佈道會咧就話突然間要停，因為咧有一片嘅黑雲。佢哋好驚咧，落大雨嘅時候咧，嗰啲人要爬翻屋企嗰啲咧就爬唔到翻去啦，真係好凄涼啊！又冇輪椅又冇咧呢個擔架床。咁但係咧，我因為喺年輕嘅時候咧聽過一個見證，就係咧話咧非洲牧師咧去講佈道會嘅時候咧，突然間有幾千隻蚊飛入嚟喎，佢就奉主嘅名咧叫啲蚊飛走，咁啲蚊就即刻飛走喎。於是咧我就望住嗰個黑雲咧，我就奉主嘅名吩咐呢個黑雲要退去咁樣。哇！真係感謝神。個黑雲立時就退去啦，於是咧我哋嗱聲咧就去釋放個報道嘅信息啦，講見證啦，跟住呼召啦，有人決志啦，跟住派禮物啦，跟住咧差遣佢哋咧一個一個行嘅行，爬嘅爬，翻屋企啦。到我哋短宣隊執嘢走嘅時候咧，先至落傾盆大雨。主嘅恩典係好大嘅，主要憐憫醫治拯救呢啲人。今日神都喺唔同嘅地方繼續嚟到去施行佢嘅拯救。喺呢個非洲 Heidi Baker 咧。呢個嘅姊妹，呢個同佢先生咧，建立咗好多嘅叢林教會。有一日咧，佢哋要辦呢個聖誕佈道會嘅時候，有好多孩子咧從遠方聽聞而嚟，佢哋所預備嘅粥同埋火雞都唔夠供應，但係佢哋就呼求神親自滿足佢哋嘅需要。於是現代版嘅5餅2魚神蹟就發生。喺 Heidi Baker 嘅書都有記咗一啲死人復活嘅神蹟。今日神都喺唔同嘅地方呼召人作佢神蹟嘅器皿，你願唔願意憑住信心去回應呢個 call 呢？耶穌佢昔日佢話佢喺地上所做嘅事，信佢嘅人都要做，因為佢要翻去喺天父嗰度啦，坐在父神右邊。但係我哋信佢嘅人要做比佢做更大嘅事，因為昔日佢就喺巴勒斯坦地嗰度嚟到去傳道治病趕鬼，今日佢嘅門徒分佈喺全世界。要直到地極咁樣嚟到去做主耶穌昔日喺地上所做嘅事，唔係靠我哋嘅能力，但係與呢個超級同工、親愛嘅主同埋主嘅聖靈一齊去做嘅。